咁啊，琴日咧係2024年8月5號啦。咁卡加利呢邊咧7點43分左右啦。咁我就收到一個嗰啲緊急嘅通知，就話會有大嘅冰雹嚟啦。估佢唔到咧，喺大概around我諗5至10分鐘之內咧，件事就發生咗啦。咁其實我自己收到呢個警報之後咧，已經即刻去前門揸翻部車去後門喺個露台下邊遮翻住一半㗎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搬咗入嚟之後咧，其實仲好多箱啦，就未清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個車房淨係可以泊到一部車落去啫。咁另外一部就長期喺露天啊咁嗰邊。泊好部車之後咧，就已經開始大雨㗎啦。咁再上翻去樓上，其實差唔多係即刻嘅，咁就已經開始好似打仗咁，乒乒乓乓啲冰雹一路落緊嚟啦。咁個情況就係畫面而家咁樣。其實咧，我屋企附近呢邊咧都算細粒添㗎啦。畫面而家見到咧係我同學影嘅，佢話咧佢嗰邊啲冰雹大到好似個乒乓波咁啊。咁大概喺真正嘅冰雹落嚟，大概我諗幾廿秒到啦，1分鐘唔夠啊。咁我其實露台出邊嗰條街咧，就已經係一條好似好大嘅河流咁樣啦。硬啊，好硬啊！嚟得快去得快啦！成個冰雹過程大概係 around 10分鐘左右啦。開頭我自己咧都以為我自己嗰啲嘢咧就冇乜點損傷嘅，但係今朝再睇先知道部車其實已經笠晒啦。今朝早咧架車仲係濕睇唔到啊，而家乾就睇到晒。其實咧大家見到咧笠晒隻車頂，咁就係咯，整唔整未知啊。但係原來笠得咁緊要咯。慶幸嘅就係玻璃冇爆咯。咁你見到呢啲位咧都已經揼爆咗嘅，我都估唔到我原來都笠得咁緊要啊。咁好彩啦，不幸中之大幸咧就冇爆玻璃嘅。不過我知道好多住喺卡加利嘅朋友仔咧，佢哋啲車窗都已經爆晒，唉，真係難搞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今朝睇到好多Facebook 嘅 group 咧 share 咧，都有好多屋咧都揼到個外表係爛晒啊！嗰啲我唔知係咪膠咧，一層層嗰啲都穿啊裂啊咁樣。K 太都好快咁拍咗啲片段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區內情況啊！由早2日夏天，尋晚落完雹之後呢，咁就又變咗做一個秋天深秋嘅溫度。我又要着翻一件搲毛嘅衫咁厚先得。咁就出嚟睇下我哋琴日落完冰雹搞啲乜嘢啦，個世界變成。咁啱啱先終於停咗雨啦，地都終於乾咗啦。咁其實今朝早都走過出嚟望呢，就發現其實到處呢好似香港打完10號風球咁樣，即係你見到地下呢啲呢，其實係啲我都唔識講啊，即係啲路邊啊、啲泥啊冚住啲泥嗰啲地方呢，咁就吹到亂晒噶啦。好，咁就走出嚟睇下我哋嘅外牆有冇任何破損先。好似暫時望落去又冇乜嘢喎。咦，隔離屋就好似唔知本身係咪有崩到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咁都係啲落葉好勁啦。因為尋日嗰個橫風橫雨嘅情況咧，都真係好誇張。而講緊咧，即係
出嘅 emergency alert 咧，其實係講緊大概唔夠5分鐘嘅時間咧，其實個冰冷咁就已經殺到嚟啦。即係佢都係發得都算及時㗎啦。不過如果你話真係，如果係喺呢個嘅戶外地方，要霎時間要揾一個地方匿埋咧，都會有啲麻煩嘅。咦，so far我又望落去我哋呢個社區。大家嘅外牆都冇乜事喎，可能我哋始終呢啲係 townhouse 啊，咁所以其實嗰個食風嘅程度會係冇咁勁，都唔肯定，因為尋日的確啲冰雹其實係喺呢邊方向咧咁樣吹過嚟嘅。行個公園位置睇下，都係吹到亂七八糟噶啦。其實都一路落雨嘅，其實落到頭先晏晝3點幾先終於即係叫做停咗下雨，咁所以地下都仲係少少濕。就小朋友地方啲落葉打晒落嚟咯，都還好，真係好似打完風一樣咯，其實。咁就聽到有啲鄰居嘅屋呢，就都係爛咗少少啦。即係如果係啲獨立屋嗰啲，咁就數翻望落去呢家，即係最大間嘅，即係最大幅牆嘅都係爛咗少少位置啫，係有啲一兩笪咁樣樣咯。可能本身之前都有噶啦，都唔奇，唔肯定。係咯，呢邊好大幅側邊嘅牆都冇乜事，可能冇吹到正，因為主要都係喺感覺上，尋晚啦，我哋自己咧就好似係西邊西北啲嘅地方吹出嚟。今日都仲係好天陰陰啊，同埋好大風，個風係好涼快。今日朝頭早可能都唔算朝頭早咯，差唔多中午嘅時間11點幾啦。嗰陣時其實都講緊係14度咯，溫度都係滿地是雜草啦。平時呢度好多人都會特登種咗好多花，唔知即係聽到有啲網友呢，其實啲花盆啊各方面嗰啲都會俾啲冰雹揼爛咗，又有屋買啦。果然一到summer嘅時間呢，就會開始多人放樓出嚟啊，係啦。咁不過今個月嘅最新數據我又冇特別留意啦。咁我記得上個月印象之中咁就個樓價輕輕有少少回落嘅，咁但係都呢1-2年係升得太誇張，咁所以其實都再繼續有好多人係鬧緊，就係政府搞到個世界唔理想唔成啦。咁亦都有好多人嘲笑，就係話喂，又話 Calgary 係一個最宜居嘅城市之一嘅。哇！呢棵草之前係好挺身嘅，但係都瞓低晒啦。樹都冇乜事，純粹係落葉啫。其實呢期啲花，大家啲鄰居種嗰啲花都冇晒。係咯，掃翻望落去，個外牆方面都冇乜特別啦。咁對面馬路就因為可能真係唔同風向啦，咁都睇唔到有咩特別事項發生嘅，純粹就係滿地都是垃圾咯。咁我諗稍後時間我哋自己呢個 condo board 呢邊都會安排清潔人員嚟去清潔翻呢個世界啦，因為真係所有樹葉啊，不過唔係，可能過2日呢，當乾爽翻呢，風一吹呢，啲葉就走晒㗎。我兜咗一個小圈圈，so far我哋呢邊自己呢邊呢個 circle 又冇乜事咯，好彩。咁頭先都忍唔住望咗下
呢度就有少少冰啦，不過就唔肯定之前係咪已經有啦，即係呢度少少啦，跟住有少少啦，係啦。因為咧話原來真係近年嘅新屋咧都係外牆，即係當然係木屋嚟㗎啦。咁但係外牆咧就會係用咗啲我唔肯定係叫纖維板啊，定係膠嘅板啊嚇。咁其實就咁入邊再有啲填充嗰啲咁嘅幫手，即係我諗係個建築成本會因為咁樣可以降低好多咁嘅樣。咁同埋可能係相對係叫做耐用啲啦，即係可能膠方面係啦。咁但係但係另一邊廂都想像到啦，即係膠其實硬咗或者耐咗嘅時候，佢都會相對嚟比較脆啲。可能同埋琴日個冰咧真係太誇張啦，所以一打落去咧，即係你諗下，即係可能你自己用石頭掉落去咧，都點都會爛啊嘛都。咁我哋隔離呢度有少少花花，都冇事啊，都仲喺度啲小花花。咁我就過對面去睇下先。呢棵樹嘅樹枝都打到彎晒，跌咗落嚟。咁蘇花尋日當阿 K 生去褪車，即係第一時間收到 alert 啦，咁即刻就係話要出去褪車啦，因為我哋有一部車咧就泊咗喺屋前嗰度啦，懶惰，因為仲未執個車房。咁就泊咗其中一部車入去啫，咁第二部車就露天露地喺度，咁所以其實就係收到個 emergency alert 嘅時候咧，咁啊馬上第一時間就話哇即刻去褪車啦咁樣樣。咦？呢度佢有好多白色嘅碎碎跌晒啦喺個地嗰度，咁但係就唔知喺邊度吹出嚟啦，因為我望落佢間屋咧就好似冇乜事啊，係地下有好多膠嘅碎白色呢啲，咁可能係附近嘅屋嗰度打爛咗，吹過嚟都唔奇咯。蘇花淨係見到係一間屋，地下有好多爛咗嘅膠啫喎，就其他地方又好似冇乜事喎。我有少少懶惰，唔係好想行去啲 house 嗰邊，因為聽到咧，即係有個鄰居咧住呢啲 house 咧，就話即係有啲牆啊嗰啲都有爛到咯。咁我哋個天唔係個屋頂都睇唔到噶咯，即係咁咪當冇事咯。耶！咁可能因為始終都係地區問題啦。聽舊嘅人講咧，其實呢種情況好似大概10年前都有發生過咁嚴重嘅冰雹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平安啦。咁希望呢啲咁極端嘅天氣咧，就唔好經常發生啦，因為真係帶嚟好多人命嘅危機。呢次突發分享咧就講住咁多先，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更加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揼落嚟今晚有冰雹警告。你咁樣啊！哇，咁真唔驚嘅。硬啊，好硬啊！